點啊 Ferry 知唔知自己坐緊咩車啊？梗係知啦，M4啊嘛。係啊，我中意，好想要啊！係啊，喂，話時話我見到前面有個花球，係咪你買咗新車啊？我都想啊，大佬，呢部 M4 喎，邊有咁多錢？緊要唔緊要？我叫爹哋買。佢仲窮啊，佢更加冇得買啊！話俾你聽。呢間係一個全新設計嘅交車房。呢間交車房係咪好靚咧？靚啊！仲有後面呢個180度嘅 LED 喎，超靚啦！係啊係啊，我印象中香港嘅 showroom 咧，交車房都冇個咁勁嘅喎。咁啊，你諗下第時啲車主咧喺度交車收車咧 ，request 佢哋打啲好似人哋咧銅鑼灣嗰啲示愛嗰啲字咧，唔知得唔得求婚啊、marry me 啊嗰啲咧，唔知佢哋肯唔肯咧？可能有 package 㗎。咁佢哋將會 standard 翻咧所有交車嘅 procedure，將佢哋 upgrade 啦，咁啊逐個交車都有呢個花球啦，有呢個屏幕播你部車相關嘅影片俾你睇，咁啊嗰個氣氛好好多嘛。其實咧，寶馬呢個荃灣新 showroom 咧都裝修晒，我哋再出去睇下。好，行咧。咁啊呢度咧，其實咧就係 BMW showroom 嘅1樓嚟嘅。以往咧呢個區域咧就 block 住咗攞嚟擺車嘅啫，而家咧重新裝修晒，所以咧新 showroom 咧就擴闊咗好多地方嘅。咁啊將會咧第時呢度咧就擺晒好多新車喺度嘅。哦，喂，但係咧呢度間出嚟呢個係咩位嚟㗎？冇錯，你識嘢，跟我嚟。交車房隔離係咩嚟？跟我嚟睇下，跟我嚟睇下。你睇呢度咁靚咁 signature，我最中意嘅紅藍色就知道呢個 part 咧就係 M Corner 啊。咁啊 M Corner 咧就將會擺最新嘅 M 系嘅車，諗起都流口水。但係咧，我見到有兩部好似打機咁嘅嘢，冇錯，可以玩㗎。 M Corner 呢度咧就有兩部 simulator 喺度啦，俾大家可以玩下賽車 game 啊，做下車手咁嘅。呢兩部車咧，其中一部咧就 M 字頭嘅，咁啊呢部咧就係大家我諗一眼都認得到啦，就係最新一代嘅2系 Coupe 啊。咁啊入門版咧將會有呢個220 IA 啦，咁啊40零萬啦。但係咧，我想講咧，呢隻色好特別啊，好靚啊！係啊，呢隻紫色你識嘢啊，就係新2系嘅 Signature Colour 嚟㗎。我都想要呢部啊，呢部係貴少少嘅版本 M240 IA 嘅 X Drive 啊，69萬幾啊！哦，佢呢個新樣靚唔靚仔啊？靚仔，梗係靚仔啦，咁乖係咪先？但係咧，嗱呢部係 M 系啦，但係唔可以話貴，有時啲嘢係1分錢1分貨啫。咁又可以咁樣講嘅。但係嗱呢部係 M 系，咁後面呢部咧唔係喎。你認唔認得佢啊？跟我嚟睇下。其實佢同 M 都有少少關係嘅，因為 M Sport Edition 嚟嘅。但係你認唔認得佢啊 Ferry？四系啊嘛，我同阿 Lauren 試過啦。不過咧，我上次試嗰個係兩門版嚟嘅喎。哎呀，終於醒翻少少。咁啊，細佬出咗嘅，到大佬出現㗎啦。咁啊，呢部咧就係 Grand Coupe，咁啊4系 Grand Coupe 就登場啦。咁啊，暫時咧就得一個版本，就係420 IA 嘅 M Sport Edition， 咁就50零萬。50零萬都 OK。係啊，邊4門啊，更加迎合家庭車嘅需要啦。呢隻色我都接受。不如去試下打機咯。哇，好啊，係啊。跟落嚟，出面仲有好多嘢睇，另一個 feel。喂，但係咧呢度邊度嚟㗎？咁似賽車場嘅？呢啲車 lift 嚟嘅，啲車 lift 咧都粉飾過晒，好似人哋入 pit 咁啊，幾過癮。好靚啊！運啲車上嚟1樓啊！你睇下呢度，認唔認得呢度？你嚟過呢度拍嘢㗎？吓？唔係好認得喎，但係好靚啊！你睇下呢度1樓，完全咧一磚一瓦咧都裝修過晒。係任何嘢都剝爛晒，重新再嚟過。佢用個零月嘅時間可以變成咁咧，我都真係跌咗個下巴出嚟啊！你覺唔覺得呢度好靚？靚！喂，仲有我覺得咧呢度係好似咧 K11啊，新 K 啊，妙思啊！係啊，嗰個感覺係喎， grand 喎感覺。係啊，因為中間呢度咁 grand 嘅地方咧，咁啊呢度咧就會分咗做幾個區域啦，1樓咁啊中間咁 grand 呢度咧就係當然擺旗艦級嘅車系啦，包括7系、8系啦。好得意喎！呢個名叫 BMW Library， 咁啊，哇！成件事好有貴氣，咁啊擺襯埋晒呢啲靚車咧，即係好有優越感啊！買7系、8系都，喂入嚟睇下不如。
真係好似 museum 啊，係啊，好似唔係似，我覺得唔似 library 嘅，似藝術館多啲喎。好靚嘅商場。係咪好靚嘅酒店啊？咁啊，新 showroom 咧裝修咗咧，咁啊當然都會保留最 signature 呢塊落地玻璃啦。咁啊呢邊咧就擺最新嘅車系啦。你最中意嘅，有得飲食咧，有得飲喎，古達凡朱古力係啦，睇車睇到攰攰地咧，可以嚟呢個 BMW 嘅 cafe 咁啊坐低飲咖啡。佢好細心啊，連小朋友都照顧埋啊，仲有好多糖啊、朱古力啊、果汁啊，俾啲小朋友飲。你睇下，吃貨已經食緊啦。新 showroom 咧分咗幾個專區啦，除咗中間擺旗艦級車系嘅 library 之外咧，仲有咩區？我見到呢部 iX 一定係 I 專區啦。冇錯啦，咁啊見到兩部 iX 喺度啦，呢度就係 I 專區專放電動車嘅。咁啊暫時擺咗兩部 iX 同埋一部 I3喺度啦，咁啊遲啲陸陸續續將會有好多電動車，夠唔夠擺㗎？應該夠嘅，咁大。轉個彎嚟到呢個專區啦，知唔知呢個係咩專區咧？喂，咁大個 X 嘅 X 專區啦！冇錯啦，呢度咧就專擺放 BMW SAV 嘅專區啦。咁啊，見到呢兩部車，相信大家車迷眼利咧都知道啦。咁啊，呢兩兄弟齊小改款，就將會係配合新 showroom 一齊 launch 嘅呢兩部車。知唔知嚟香港有咩版本咧？嗱，咁就 X Drive 嘅20i 同埋 X Drive 嘅30i。咁啊，呢兩部係入門啦。咁啊，當然有頂級版嘅 M40i 啦。咁啊，車價又幾多錢咧？車價嘅話咧，X3嘅話就53萬幾起。咁啊，X4咧就58萬幾起跳嘅。咁啊，新嘅 X3、X4你點睇咧？嗱，我就覺得咧 X4咧就我中意啲嘅 ，sporty 啲。咁我啊中意 X3多啲喎。咁啊兩部咧其實咧都用咗新嘅設計軌面罩啦，改為一體式啦。你見中間嗰度咧就已經唔係分開啦，就黐埋咗。相信呢個軌面罩咧就冇咁大飛耳㗎啦，應該啲人會中意㗎啦。咁啊我自己咧就中意 X3，因為我覺得佢打尾燈咧，嗰盞尾燈咧好立體好靚，個型咧更加 sporty 嘅。但係咧，阿 Gina，我想知後面嗰間係咩嚟？去睇下嚟。好啊！呢間房咧就跟翻 BMW 灣仔 Executive Lounge 嗰個 showroom 啦，咁呢間房啊當然買7係8係旗艦級車系咧，就有得慢慢坐喺度慢慢傾啊，聽住 HiFi 啊，睇住片啊，好正呢間房。同一個規格，同一個裝修，都係想 standard 翻所有 BMW 所有嘅設計啦，各方面，希望可以 standard 翻啦。喂，阿 Gina，呢度裝修到咁靚，你估用咗幾錢啊？用咗幾多錢我唔知啊，應該係商業秘密嚟嘅，但係我肯定4個字咯，不計成本啦。因為除咗一樓呢度全新裝修過晒咧，連地下 after sales 咧都裝修埋。After sales 會有幾靚啊？幾靚唔知，落去睇下就知啦。因為咧成個 showroom 咧擴充咗超過20%，過萬尺，落去欣賞下 after sales 有幾靚啊！哇，落到嚟咧個 feel 同上面一樣嘅喎。係哇，好K11秒先啊！你係啊，冇錯，呢度地下嘅細細地嘅 showroom 咧，都係同一樓嘅設計咧一樣嘅。一樓有得咁飲咖啡，地下都有，呢部咖啡機仲正喎，過去睇下咯，又攞咖啡飲。地下大堂呢度都裝修過晒啦，上面有 LED wall， 呢度都有個好大嘅 LED wall， 呢個 corner 咧就好似一個 launch 嘅 display corner， 當然就擺一啲重點佢哋推介嘅車系啦。樓下咧都有2張台俾大家飲下咖啡啊、睇下車啊咁嘅。好飲好飲。出去睇埋 after sales。係。呢度咧都裝修過晒，因為呢度咧就係 after sales 嘅 department。你睇呢間房，維修中心嚟嚇。冇錯啦，呢度就係 consultation bay。
幾認真，佢可以即起架車俾你睇下車底發生啲咩事啦，咁啊幫你檢查下架車有啲咩問題啦，咁啊唔係得個講字啦，真係認認真真喺間房同你討論呢架車係點整嘅。係，仲有得坐添啊！未夠未夠，跟我過嚟呢度睇。之前呢度咧完全係乜都冇嘅，咁即係唔俾入去啦，係咪？係冇錯，而家就整咗間玻璃房喺度，就係專 serve after sales 嘅客人嘅，咁啊入嚟睇下。首先入到嚟呢度咧，就有個貴賓廳嘅位置啦。咁啊，當然又有得飲咖啡啊！成個 showroom 好多地方都有得飲咖啡。仲有得買商品。係啦，咁啊埋邊呢度咧就有個叫做 M Corner，就買啲飾品啊、精品啊、衫啊、BMW，冇錯 BMW accessories 嘅嘢啦。咁啊，如果有車要拎翻嚟維修啊保養咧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個環境個格局咧都 upgrade 咗好多啦，成件事都 luxury 咗好多啦。咁啊唔知道維修費會唔會都 grand 咗啦？希望唔好啦。周圍睇下。各位觀眾，如果對今次寶馬 showroom launch 嗰4部車咧有興趣嘅話，記得嚟荃灣 showroom 睇，因為呢度真係靚好多。裝修咗之後咧，你會想即係慢慢留低喺度飲下嘢啊，諗下要買邊部車。超啲啊，休閒啲啊，好似去咗酒店揀車咁。係啊，咁啊空間又夠大啦，個感覺咧就舒服好多嘅。係。咁啊，今次介紹到呢度咧。係啦，咁如果中意我哋嘅，記得 CLS 同埋 like 我哋嗰啲 channel 啊、Facebook 啊、IG 啊，仲有留意我哋嘅人人做嫁倆真人 show 啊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